滾球啊！沙田草地滾球場，好難 book 喎呢個場。對面呢層就係居屋啦，賢德苑。跟住呢度濱景花園，呢度有其他網球場嗰啲啦，羽毛球場嘅室內。就馬鞍山出嚟啊！啲巴士呢邊啲月河咧就好少，有個蛙艇會嘅。蛙艇會嗰啲船咧，通常咧都係向大圍方向。永德嚟啦，石門村。地區鳥語花香。地區對面就係第一城啦，八月崗，啲人喺度運動啊！京穗廣場，玻璃嗰層就京穗廣場啦。永德利起咗落好耐㗎啦，喺石門村。又有人踩單車跑步，共享單車唔使周圍揾，呢度大把。網球場啊！